就係咧再做一個比較再強啲嘅夾子式。呢個夾子式如果喺瑜伽席嗰度咧做起上嚟咧冇我而家咁樣做咧咁拉得咁多嘅。咁咧有張凳安全啲嘅，亦都係你都要有張凳咧就頂住埲牆啦。記住你隻腳打橫擺落去，腳板嘅位置喺呢個凳邊，你個膝頭就喺凳邊嘅另一邊，一個打橫嘅直線。好啦，咁你隻手咧就輕輕咁樣撳住你嘅凳，然之後將你隻腳擺落去，個膝頭咧盡量唔好擺咗入去，咁樣唔理想嘅。將佢褪到去兩個凳邊嘅位置。好啦，然之後你個身體就向前傾落去。你身體向前傾嘅時候咧，你後邊隻腳就有位俾你褪後。一路褪咧，睇下你自己褪到幾多啦。一路慢慢褪，慢慢褪，撳住張凳安全。好啦，褪到你覺得啱位啦。我要你後邊個腳係高踭鞋咁樣，睇唔睇到我隻腳趾屈下屈下㗎？咁樣咧拉盡咗個人啦，咁你覺得 OK 啦？你咁樣搖下先，鬆下佢，慢慢落，逐啲落，你個 hip 位會落。而家最攰嘅應該你曲膝頭嗰邊嗰隻腳嘅啫。咁你 hold 佢一陣，然之後你望下後邊，一隻手撳住膝頭就擰去膝頭嗰邊，轉下腰，再翻嚟，再轉多啲呢邊撳住腳板，再望下後邊嘅腳踭。嗱，做到幾多幾多？唔一定要做到嘅，你覺得好緊咧，你就可以就咁就算。甚至乎你前啲個身咁樣污咗，咁你摁下都係有個幫助嘅，知唔知？唔好咧唔得夾硬做，總之做到幾多做幾多。好啦，當你咁樣之後，再扶住張凳，拱住向後咬，拉盡咗少少之後，放翻鬆個人，試下將你個肚腩擺落個大髀，即係我個腰要轉過去。一路沉落去，咁你隻手就攬住張凳又得，攬住個膝頭又得啦。個鼻尖咧就喺晒你嘅膝頭嘅尖嘅位置。咁你就會覺得呢個位好扯啦。你個身壓落去大髀嘅位置，曲膝頭嘅位置亦都好扯嘅。咁咧喺公園嗰陣時咧，大家都做過嘅，應該記得嘅。咁跟住慢慢上翻嚟，扶翻好張凳，個人向前先，將隻腳拉翻向後邊嗰隻腳拉翻埋嚟前邊，慢慢鬆。鬆完之後，將隻腳咁樣曲一曲，唞一唞，然之後企翻好咗先，然之後先放隻腳落嚟，唔好咁心急，知唔知？咁我咧又做埋呢邊，等你睇得清楚啲嘅啫。好啦，就係打橫隻腳，撳住張凳，身體向前傾，後邊隻腳褪落去，一路褪到高踭鞋，然之後就搖下佢，鬆下佢，咁你呢個位就會好攰嘅，好冤嘅，慢慢鬆。跟住撳住膝頭，轉過去後邊望到你個腳踭就最好啦。跟住翻嚟，個腰轉去腳板嗰邊，撳住個腳板轉去，又係望下腳踭嘅啫。跟住試下扶住個凳腳個最角落頭嘅位置，咬腰，劈劈坐下低，坐落去。跟住慢慢望翻前邊，呢個腳個肚腩擺落去，即係轉咗落嚟，攬住隻腳。攬埋張凳穩陣啲，攬住佢，放鬆頭，放鬆嘅墜落去，大力嘅吸氣、呼氣，後邊隻腳要蹬直個膝頭，5至10個呼吸到，跟住就上翻嚟，轉翻啱位，身體向前，慢慢拉後邊隻腳上嚟先，然之後呢隻腳曲住，唞一唞上嚟，然之後先慢慢放落嚟。